咁喺呢度就同大家講下，就因為好多人問啦，究竟我盤前講開話15分鐘去預備要做嘅嘢，究竟係乜嘢呢？咁我就見有咁多人問，咁我就喺呢度再詳細講下啦。因為其實就同個 PDF 嗰5個鐘嘅 PDF 入面講嘅嘢呢，其實係差唔多係七七八八係冇咩分別嘅啫。咁有3樣嘢最緊要做㗎啦。咁其實就係講緊第一樣最重要㗎啦，就係睇下有冇新聞啦。咁因為你知道，如果你吹下無端端有個 position 嗰陣，無端端有個新聞彈出嚟，你就知幾大鑊㗎啦。因為佢上下波動係波動得好誇張啦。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開右邊呢度啦，右邊呢度右下角有個 calendar 啦，咁就自己望一望啦，就望緊今日嚟緊落嚟或者頭先有冇咩新聞呢？咁今日星期一啦，9月15號。咁你就見到暫時冇乜嘢新聞係對我哋嚟講係好有即係波動性嘅，對個市場咁暫時冇啦。如果想篩選咧，都可以撳埋呢個上面呢個掣啦。咁你就見到聽日同埋後日咧，其實都有好多嘢即將會公佈啦，例如最重要嘅 FOMC 啦，同埋講緊就係 retail sales 呢啲啦。咁其實呢啲就係提醒緊大家去到嗰一日咧就要留意翻啦。咁出完新聞就其實做完第一樣嘢㗎啦，咁就要即係留意下啦，真係唔好盡量避免喺新聞公佈前後嗰啲好波動嘅時段，或者係嗰一刻就進行交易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差唔多耗時最耐嘅嘢啦，就係講緊畫嗰啲就係我哋講嘅 liquidity 或者係一啲 imbalance 啊。咁呢個時候就會最 basic 做嘅嘢就係由 top down analysis 啦，就係由 weekly 開始啦。咁其實自己都可以 mark 翻低啦。佢就係講緊呢度就睇翻啦，previous week 嘅 low 啦，咁就自己 mark 翻低啦。咁其實自己起嗰啲 template 就得㗎啦。previous week low 啦，譬如自己大家記得即係邊啲字係即係邊啲簡寫係方便大家自己去留意翻呢，咁就自己去記啦。咁都可以 save 住一個 template 俾即係方便啲去 mark 啦。之後呢啲 level 或者就係講啲 previous week high 啊，呢啲俾人 sweep 咗呢，咁我哋就唔留意㗎啦。跟住呢，就睇翻 daily 啦，daily 啦。daily 咧就會再 mark 啦，譬如就係講緊今日星期一就 mark 翻上個星期五啦，就係一個 previous day low 啦，previous day low 啦呢度。咁你見到個 previous day high 咧係俾人 sweep 咗嘅，即係略過咗啦。咁我哋就唔 mark 噶啦呢啲位。咁呢啲時候咧都可以留意啦，有冇啲好明顯嘅嘢出現咗啦？譬如就係講緊啲咩咧？講緊啦，呢度 liquidity sweep 啦。咁呢一支係咩啊？就係講係個 order block 啊嘛，係個 order block 啦。咁呢啲情況下咧，你就會見到咧，原來呢度咧係有個 daily 嘅 order block 啦，有個 daily 嘅 order block 嘅存在。咁就自己 mark 翻低啦。呢啲好重要嘅情況下，就盡量唔好 miss 咗呢啲機會啦。咁都係嗰句啦，呢啲 template 就大家自己 save 翻啦，就方便自己去 mark 低佢啦。咁呢個 middle line 就唔要啦。daily 嘅 order block，咁呢個就自己留意翻啦，因為其實呢啲好少會出現嘅就係 daily 嘅 order block，或者係講緊啲weekly 嘅一啲新高啊、新低啊，咁呢啲就係留意翻啦，自己 mark 翻低啦。有機會你如果想做一個進取啲入場，咁你就 mark 呢度做 order block 都得嘅。總之就係個 down candle 或者得 down series of candle 啦，咁就自己 mark 翻低啦。睇完之後呢，其實就冇乜嘢要留意噶啦。講緊 daily 呢邊，因為其實 daily 相對上嚟講都係比較少嘢會 mark 嘅啫。除咗 previous day low 啊、previous day high 啊，或者有啲 daily 嘅 fair value gap 呢啲位啊，即係譬如講緊就係 daily fair value gap 呢啲位啊，咁其實越過咗咁呢啲就唔理噶啦。跟住可以就係 mark 一 mark 呢 daily 嘅 low 啦，暫時就係 daily 嘅 low 啦。咁就係明白到究竟我哋今日暫時開咗市咁耐嘅情況下，咁佢暫時呢一日嘅低喺邊啦，個高喺邊啦。咁 mark 完 daily 咧，咁就去下一個啦，去4 hour 啦。
4 hour 咧，相對上嚟講咧，就可能會有多啲嘢啦。咁呢個情況下咧，你哋就可以用啲工具幫你啦。譬如講就用個你哋之前介紹過 indicator 啦、smart money concept 呢啲啊，就幫助自己去即係方便啲去買一啲 level 啊，或者一啲有機會你睇唔到嘅嘢啦。跟住呢啲情況下咧，有啲譬如講緊 4 hour low 啊，呢啲 4 hour low 啊，咁就唔好 miss 啦，就唔好 miss 咗佢啦。咁因為呢啲都好重要嘅，其實就係講緊。跟住呢度你見到啦，其實呢個位咧都係有冇 sweep 咧？就佢睇下佢嘅低點啦，730.25，726.50啦。咁呢個位咧，liquidity sweep 係冇啦，但係我哋都會就係講緊有機會咧。其實 liquidity 嘅概念就係差唔多去到嗰個 low 咧就可以當噶，所以你見到其實佢呢個 indicator 都係 show 咗呢度係一個 order block 啦，都係 show 咗呢度係一個 order block 啦。咁呢啲 order block 咧，大家就可以自己睇情況要唔要 mark 噶啦。咁始終佢都係一個可以信嘅 signal 啦，因為始終你見到呢度 order block 完會踩翻再上去啦。咁呢啲情況下咧，就要大家留意翻啦。咁因為而家持續新高咧，咁所以上方就應該冇乜嘢阻礙啦。咁 high 就應該唔係好 mark 到出嚟噶啦。跟住呢啲啊，就係講緊有乜嘢啊？見到一個 daily order block 啦，咁其實之前咧都會踩咗再上去噶啦呢個位。咁其實都可以繼續 mark 嘅，就係講緊一啲 4 hour 嘅 low 啊，4 hour 嘅 low 啊呢啲。咁就盡量其實就係有就要 mark 噶啦，呢啲情況下，唔係話 mark 幾多啦。咁只要有咧，我哋都會留意噶啦。咁呢度完咗之後咧，就可以稍為睇一睇咧。對於暫時嚟睇，究竟係成個4 hour 或者係講緊成個 daily 嘅 bias 咧？或者係一個 daily order flow 係點咧？其實好 bullish 啦，見到 4 hour 咧都係暫時係 bullish 啦。點解咧？因為就係講緊嗱，有機會呢度就會 change of character 啦。因為講呢度 higher high 啊嘛，呢度其實係一個都係一個 higher low 嚟嘅。嗱，咁要留意翻啦，因為講緊就係呢度係個 low 啊嘛，呢度係個 low 啊嘛。其實講緊呢度咧係已經係一個 lower high 嚟㗎。咁有機會價格咧就會上去，跟住就直接落翻去啦。咁呢啲情況下咧，其實大家自己都要留意翻啦，因為其實呢啲 daily bias 呢啲嘢其實就係要留意嘅位就一定要留意，但係就係講緊有時候有啲 lower high 或者 higher high 有時候 miss 咗咧，咁就對你 daily bias 判斷都有啲唔好嘅即係影響啦。跟住就到 one hour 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呢度有個 order block 啦，好明顯嘅，因為 sweep 咗 liquidity 啦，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upside 啦。咁呢度都係一個 one hour order block 嚟嘅。咁呢個情況都要自己 mark 低啦。咁我就直接用線啦，方便自己去睇啦。會話 OB 加啦，咁呢度就係會係一個，跟住都係嗰啲liquidity 啊，都要自己 mark 一 mark 啦。one hour 嘅 low 啦，譬如呢度。跟住呢度就冇乜嘢要 mark 噶啦。咁呢度其實你會見到咧，呢度咧係有個 one hour 嘅 IFVG 啦，會話 one hour 嘅 IFVG 啦。咁呢啲位都要自己留意啦。如果你講緊 one hour 嘅情況下做咗 IFVG 咧，咁其實呢支 candle 唔買上去咧，其實都係正常嘅。咁跟住再落去咧，就會到一個15 minute 啦，就係一個頗重要嘅 time frame 啦。對於我哋嚟講。點解咧？因為呢個時候就可以開呢個 Q 松嘅 indicator 嚟睇啦，就會睇到咧究竟上兩個 session 咧啲價格做咗啲乜嘢啦。咁呢個位你就見到啦，仲有嘢 mark 嘅，就係一個15 minute 嘅 high 啦呢度。有 one hour fair value gap 啦，跟住有啲咩咧？仲有啲 15 minute 嘅 low 啊，15 minute 嘅 low 啊呢度，都係有個15 minute 嘅 low 啦呢度。跟住你可以見到咧，Asia 係類似一個 accumulation 嘅位啦，或者你可以話 manipulation reversal 啦。
但係好明顯 London 咧就係一個 manipulation 嚟㗎，好明顯就係一個 manipulation 嚟㗎。因為就係講緊其實，或者你可以話佢 manipulate 咗上一日嘅即係紐約下午盤嘅 high 啦，跟住就 reversal 啦，就 reversal 啦。但係其實同時咧，佢 sweep 咗上一日嘅 PM high、PM low 同埋一個 Asia low 啦。所以其實呢一段趨勢都係睇向看漲嘅，即係向上㗎啦。咁呢啲情況就要留意翻啦。究竟你對呢個 daily bias，或者就係講緊你對呢15分鐘之後，或者就係講緊用時區做呢啲判斷嘅位呢，你有冇留意到啦？究竟 London 上一個時段係做咗啲乜嘢啦？跟住呢度就係一個15 minute 嘅 fair value gap 啦。咁都要自己留意啦，呢啲嘢就唔好 miss 咗佢啦。15 minute fair value gap 啦，其實都食咗噶啦。咁跟住呢，其實要睇嘅位呢，就七七八八噶啦，即係要留意嘅地方都七七八八噶啦。咁呢啲情況下呢，其實呢就可以到下一個步驟噶啦，就係你要自己 mark 俾自己聽啦。你究竟今日會 risk 幾多啦？risk how much 啦？how much 啦？個 position size 係幾多啦？個 TP 同埋個 stop loss 嘅 points 係會幾多啦？咁呢三樣嘢其實最主要就係自己要留意翻嘅啦。咁因為呢，你如果連呢啲概念都未搞清嘅情況下就去 trade 呢，咁你個 risk and reward ratio 呢，唔好話即係唔好話 R ratio 啦，甚至係連你自己 risk 幾多或者贏幾多錢你都根本唔知道。咁最起碼你要達到呢三條問題啦。譬如你就同我講話，哦，我今日呢係 risk 200蚊嘅，咁我個 size 呢，淨係得4 MNQ 啦。咁個 total profit 個 stop loss point 咧就自己去計翻啦，4 MNQ 1.2蚊，咁200除翻啦，我就係 TP 咧就係25 point 嘅，25 points 嘅。咁如果就係講緊你1:2咧，咁你 stop loss 咪12.5 points 咯。咁呢啲咧你就自己打喺度提自己啦，或者用呢個水印啦提一提自己啦呢啲嘢，或者再有機會咧。你可以打埋個心情啦，譬如今日有機會 FOMO 啊，因為點解呢？因為喺 all time high 附近啦。咁呢就要係最尾一樣要自己留意嘅嘢啦，就係你應該 risk 幾多啊，position size 啊，跟住 total profit stop loss 嘅 point 係幾多啊，或者你呢個心態暫時係點樣啦，咁自己都要留意翻啦。咁跟住落嚟呢，仲有一樣嘢係可以即係俾大家去做啦，譬如就係你 mark 埋5分鐘嘅時間啦。其實你可能再 mark 啦，呢度有個5分鐘嘅 fair value gap 啦，好細個。如果你仲有充足嘅時間呢，咁其實你自己可以呢，就預示一次，或者喺心目中或者喺個圖度做一次，即係價格有機會會做嘅嘢啦。咁譬如就係講緊如果我啱啱未開盤嗰陣啦，我就覺得有可能價格會喐嘅情況呢，就係個 path 咧喺度。咁個價格有機會嘅情況咧，就係點喐咧？就係譬如講緊頭先呢度啦，可能價格會向上 sweep 咗個 liquidity 先，跟住去咩咧？向下啦，食一個5 minute 嘅 fair value gap 啦，跟住可能咧就會再向上回補翻啦，做一個咩啊？可能做一個 failure swing 啦，做一個 failure swing 啦，跟住就落去啦，order block，甚至去到15 minute 嘅一個講緊liquidity 啦。咁呢個情況下呢，你嘅入場機會呢，就係講緊有機會啦。如果你係做 long position 呢，有機會係即係5分鐘嘅 fair value gap 呢度回踩啦。有機會你講緊做一個1:2嘅 trade 啦，呢個係一個理想嘅情況啊。即係如果真係發生咗，咁你就會 take 一個 long 啊。或者就係講緊當你見到價格喺呢一個位嘅情況下，做咗一個 failure swing 啦，呢度 failure swing 啦。咁呢啲 noun 咧，咁之後再出片同大家講啦。因為其實我都不斷學習緊啦，喺呢一方面，即係 ICT 或者 SMC 呢度。咁如果呢度係個 failure swing 嘅情況下咧，咁你就有機會喺一個
再細啲嘅 time frame，譬如講緊就係1分鐘啦，就係1分鐘啦。當你有 failure swing，跟住下面再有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嗰陣咧，咁你喺呢個位咧，你就會同自己講話，我會喺呢個位入場啦，我會喺呢個位入場啦。咁你就可能做一個 short 嘅 position 啦，做一個 short 嘅 position，個 stop loss 可能就係擺呢個 failure swing 嘅上方，佢 TP 就擺個 order block 或者就擺喺15 minute 嗰度。咁呢啲位咧，其實大家都可以即係自己都可以去留意下啦，就係有乜嘢情況有機會會發生啦。咁都係方便自己，或者係即係有時候都係訓練下自己思維，究竟價格咧有機會做啲乜嘢啦。咁都係鍛鍊下自己嘅思維嘅啫。咁呢度就係講緊咧3樣嘢啦，你盤前應該要做啦。第一樣啦就係查新聞啦，睇下今日有冇啲 high volatility 或者係講緊 red folder 嘅 news 啦。睇完之後咧就係畫嗰啲線啊，就係講緊咩 liquidity 啊、fair value gap、order block 或者 IFVG、FVG 呢啲啊，咁都要畫啦。最尾一樣咧就係要 list 晒你自己會 risk 幾多啊，position 幾多啊，stop loss total profit 嘅 point 係幾多，同埋你自己心態上今日譬如係咪真係好攰啊，唔係好適合 trade 啊，咁呢啲就要留意翻啦。咁當你做完呢3樣嘢去進行交易嗰陣咧，我都覺得你應該會係好順利咁交易到噶啦，或者起碼咧係會變成一個長期 consistent 嘅 trader 噶啦。咁希望大家嘅交易路上一切順利啦，每一日都可以跟翻自己嘅 plan 去進行交易啦，可以有一個好嘅 win rate 啦，可以有一個好嘅 risk and reward ratio 啦，成為一個好嘅 consistent 嘅 discipline 嘅 trader 啦。好啦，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peace。